定要執。新福要做嘢真係明。我9唔係，我頭先都係開工時間咩？係咪好早到嘅？半粒鐘。我仲趴下條去食個早餐添。我就得啦，OK，9點鬆啲啫，食個早餐。麥當勞喺邊咧？唔係啊，咁有時間咪食早餐都啱嘅，準時到咗咪得。我早到我又唔知去邊，我咪企嗰度咯。我會寧願嗰個位行我都唔驚。咩啊？我會寧願周圍行我都唔驚。咁我要知附近有咩行我先得㗎。你唔行你就點知周圍有咩行？我驚我陣間行完翻唔到嚟。反而對自己身為一個老師係開到心嘅。係啊，淨係對呢樣嘢有信心。哇！呢啲係長征嚟嘅喎。我唔記得咗。係咪真係做 Iris？嗰個同事跟住主動問俾我問，係咪好擔心個結業？心諗點應你啊？唔擔心，點會贏啊？你想我哋？唔擔心，好有信心，好樂觀啊！成件事要操下啲手臂先得，點解咁講？拍片就呢個手震，呢個應該係關膊頭多啲先。膊頭。咁啊，你要舉高嘅睇係幾靚？我唔知我用緊啲咩嚟。啊，到啦！我見到啦，我認得。你係一個夢者嚟嘅，跟住咁樣㗎。你經常活動你嘅全身部位。手係打啲。咁樣你打得人似。同埋咧，我嗰次發覺咧，即係例如佢有啲係要練後面三頭肌，跟住咧我一拉嘅時候咧，我會用咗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喺呢度攰咯。你會用咗斜方。係咯。咁係因為你 scapular 好固定。啊！我睇到車。OK。我想問你係咪負責高階做嘅，即係進階？係啊。即係我哋呢邊兩邊都會。舊年係咪另外有個叫 Action 係咪？負責。佢喺度做。哦，佢已經轉咗職啦。哦，OK，再見咗 Action。咪得啦，唔使再影係嘛？你入到去都影。入到去轉右搭啲上去咯。哦，咁影埋啦。哇！你好大個頭啊，手。嗰度有早餐食。作為早餐灣遇到嘅我，係啊，喺嗰度食我早餐。我係。係佢好黐線，早餐佢蛋治佢都比老年咁大個發泡膠盒嘅，超大個發泡膠，我都唔明點解我。你唔係喺度食咩？咩啊？唔係坐喺度食咩？我有試過買就，已經喺遲到嘅路上我就買咗啦。都係要食早餐嘅時候。今日舊年唔我帶，唔好費事。哦。咁我帶嘅梗係唔費事。哦。